好啦，其實咧，我而家咧就嚟咗，我揾緊嘢食啦。咁但係結果咧，我發現咧，我想最理想化嗰樣嘢，梗係食壽司郎啦。結果係我唔知發生咩事啊，同香港人一樣，佢哋又話好少人食嘅，竟嚟到係超多人咯。咁搞到我勁尷尬。我而家啱啱行完一轉啦，我勁肚餓啦，跟住我而家要揾地方食嘢啦。咁結果我就嚟咗一間食煎麵嘅，係秋葉原嘅地方啦。咁就試俾大家睇下啦。唔知有冇食啊？不過應該個味道係唔差嘅。好啦，咁啊食完啦，咁先講下個感受先。咁你話個感覺係咪好好食咧？咁當然就如果1至10分嚟講咧，味道係6分半啦。因為其實本身佢呢一間嘢咧最出名應該係食味噌拉麵嘅。咁我而家食嗰碗咧，我估應該係普通嘅豉油煎麵或者係我都唔知啊，或者濃口啦。咁但係你話好唔好食咧？都 OK 嘅，味道我諗有5、6分到啦。咁賣相就基本上同你平時出去食煎麵嘅樣都係差唔多，都唔需要點講噶啦。麵嘅味道咧，如果中意食啲有彈性嘅咧，呢個冇得輸嘅。咁但係我咧就有啲硬胃啦，咁所以咧我就冇食好多啦。咁但係就食完之後咧，就我會再行其他地方啦。咁但係 so far 嚟講咧，佢入座即係由你開始嗌嘢到入座咧，大概如果你唔係1點，因為我而家食飯嘅時候係2點鐘啦，咁大概係要十分鐘到啦。10至15分鐘嗰兜嘢一定會上到你台啦，咁都覺得唔錯嘅。咁啊，好飽。係啦，咁我就會係咯，大致就係咁啦。咁你哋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嚟啲，即係如果你話出邊大街爆晒棚嘅，咁不妨嚟呢間。同埋咧，都我見到其實你見到我不停有人流出出入入咧，其實我都覺得係 OK 啊，咁啊都幾好幾旺場。係啦，咁我而家食完飯，咁我就將會去神社嘅。咁啊，我哋轉頭見。創立於西元730年嘅神田名社咧，係江湖時代係非常之重要㗎。咁上至將軍咧，下至百姓咧，都深受大家嘅喜愛同埋愛戴啦。咁呢一個地方其實靚唔靚就各有各嘅諗法啦。咁但係其實既然嚟得呢度就入鄉隨俗，不如喺度拜一拜，咁就好多啦。咁我而家就會去排隊去拜一拜啦。好啦，而家我身後咧，點解我先會嚟呢度啦？咁其實即神田明社咧，咁其實佢本身咧係一個好多動漫場景都會出現嘅一個場景啦。咁其實咧，啱啱好多許願牌咧都有好多嘅動漫嘅 fans 喺度畫啲公仔同埋許願啦。咁啱啱我亦都參拜咗啦。咁啊，希望我都可以身體健康啦，好多事情快啲可以過去啦。咁啊，嚟秋葉原咧，真係不妨嚟下。其實呢一個位都真係幾舒服嘅，無論喺坐啦，坐喺度可以望下啲嘢，同埋都真係幾靚嘅。日本啲神社真係特別，係真係唔同啲嘅咧。唉，好啦，咁而家咧，我首先咧，我覺得我而家第一件事應該係行多一陣，跟住我就會翻去放低啲行李，我再去第二度啦。
好啦，咁我又講下啦。呢個 Super Potato 咧，其實你話係好多經典嘅遊戲啊，盒帶咧，大家見到啦。其實裏邊都比較多外國人，我後尾咧都冇買到嘢，因為我覺得咧比較貴啊，同埋啲嘢你話賣到牙嗰下硬係爭啲咁咯，咁所以我就冇買到啦。不過咧，如果你係想買翻 Game Boy 啦、Wonder Swan 啦、DC 啦、SSPS 嘅嘢咧，我都可以嚟呢度嘅，唔錯嘅。因為佢附近其實仲有幾間嘅，但係我唔知喺邊啊。大家有興趣就自己去揾。如果真係有興趣、有心想買嘅話，咁就好啦。而家我又繼續行下其他地方啦。好啦，咁而家咧我就啱啱去完個神社啦，咁跟住而家就其實我都有啲攰啊，因為我本身而家孭住一袋書啦，咁我亦都冇乜心機行啦，咁我結果如果係咁嘅話咧，我就嗱嗱聲喺呢度買埋工具。佢哋就話咧呢一度咧其實好多工具嘅，咁我直接就喺呢一度買完啦。咁買完我就直接翻咗去先，翻去唞一唞，叉個電。繼續努力啦！咁我而家咧就上去睇下邊一層有啲乜嘢，同埋咧啱啱我買咗嗰啲書咧，我應該會再買多一本，因為我覺得嗰間寫一成叫做溫泉書店添。其實嗰間嘢真係幾正。咁我會翻去回帶執多劑咯，買多一本咯。咁啊，大致係咁啦。咁好啦，事不宜遲啊，咁我上去先啦。好啦，我就咁放喺度啦，比較大頭啲啦。其實咧，即係咁講啊，呢度咧係非常之適合玩模型嘅朋友，尤其買顏色啊。因為咧，我啱啱行咗咁多間咧，我發覺呢個 VOLK，即係呢個模型天堂咧，我唔知係咪叫模型天堂啦，但係整體而言咧，顏色，尤其係一啲限定嘅佳亞嘅顏色啦，有一啲工具啦，例如 BMC 啦。咁有啲特別嘅 wave 啦，咁仲有一啲好特別嘅水貼咧。如果玩 Gundam 嘅朋友咧，我覺得絕對一定要嚟，因為其實佢裏邊有啲好特別嘅花紋咧係冇㗎。我行咗咁多轉咧，我都見唔到有啦。咁我覺得可以嚟呢度買咯。即係如果你話喂，我想買大路嘢嘅，咁你就去翻Yodobashi 嗰邊啦，或者係 Akiba 嗰邊啦，或者係嗰個啱啱我行過，我唔記得咗叫乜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整體而言啦，我得着得最多反而係呢一間咯。咁其實如果我一開始行呢間，我應該慳咗好多腳骨力啦。價錢一樣嘅，同 Yodobashi 一樣嘅。另外咧就係價錢一樣啦，質素又一樣啦。咁其實冇乜太大分別。同埋你話買神筆啊，即係大家好中意嘅神筆咧，反而係呢一度咧係會更加多嘅。我強烈建議，如果你哋真係嚟咧，可以唔使行嗰幾間，直接嚟呢一度咧，反而買嘅嘢種類，即係除非你話買盒裝模型啊，即係例如高達啊、車啊、飛機大炮嗰啲，咁都冇辦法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整體而言啊嚇，你如果要買模型系列嘅工具咧，例如顏色，佢都話啦，其實咧我想講一樣嘢，嗱，睇大家搏唔搏嘅啫，因為咧佢話航空公司咧。如果你咁細支咧，佢未必 check 到嘅，一罐半罐其實係 check 唔到嘅，因為我已經問咗佢哋㗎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我想搏嘅得嘅，有啲顏色真係好吸引，例如，但係佢呢度冇 show up 嘅油咯，即係 show up 牌子嘅，有 show up 牌子咧就要去翻 Yodobashi 或者係 Akiba 嗰邊會有多啲嘅。呢邊咧主要係佳亞一啲細牌子，例如 Wave 啦、BMC 啦。AV 有都齊嘅，AV 有，咁仲有一啲飛機大炮用嘅水晶件啦。其實我都強烈建議你哋真係可以嚟行，我就跌咗少少錢嘅。我主要買咩呢？我攞俾大家睇睇啦。呢一啲呢，我哋叫做貼紙呢，大家見到有1.5mm 到2mm，即係有陣時候呢，我哋車頭燈啦，我哋唔想黐水晶件呢。
咁我哋就會用呢一個咯，呢一個黐上去就會快好多，同埋咧我又未見過喎，同埋佢比較特別啲，所以我覺得係值得買嘅。呢度有好多好細嘅一啲我叫做我未見過啦，我行咗咁多日啦，非常之 CP 值高嘅一個鋪頭嚟嘅。好啦，咁而家咧，我琴日咪最尾去完無人鋪嘅，咁我終於體力不支啦，本身想，跟住去到已經係閂門啦，咁我轉咗嚟呢間係咩嚟嘅咧？呢間其實如果大家中意 Final Fantasy 啦，咁中意史萊姆啦，咁可以嚟呢一間地方嘅。咁其實點解我會嚟？因為我好中意史萊姆啊，咁入嚟睇下咯。咁我行過嚟好快，即係新宿嗰邊行過嚟大概3-4個字啦。咁我個地址咧都會 post 咗喺度嘅。咁搭的士咧應該都 OK 嘅，唔係好遠嘅啫。咁啊好啦，我睇下裏邊有啲乜嘢先。咁啊大致係咁啦。好啦，咁大家已經一次過睇晒成個秋葉原，去到呢一啲鋪頭咁有特色嘅一啲鋪頭啊，一啲精品啦。咁啊，係咯，嚟緊我應該仲可能睇下會唔會拍到其他嘢啦。咁如果冇嘅，咁我作為第一集我旅行拍 vlog 咧，咁啊等大家有唔同嘅感覺啦。因為可能我始終我唔係一個旅遊嘅 YouTuber 嚟噶嘛，咁我可能拍出嚟嘅嘢未必大家咁中意。咁但係咧，希望大家會中意我今次拍出嚟嘅嘢啦，咁同埋亦都希望用呢一個角度去令多啲人去了解模型文化嘅一啲可能買選購啊，各樣嘢細節啊，所有嘢嘅話都可以去呢一度咯。咁大致係咁啦，咁我哋就下集見啦，拜拜。嗱，咁其實咧，而家我哋就入到嚟 LB 間鋪頭啦。咁其實 LB 入面咧就有2層鋪頭嘅。咁基本上咧，一樓咧就大家見到個畫面啦。咁裏邊就會賣大量嘅 LB 嘅產品之餘咧，我唔知道呢度嘅上面係有啲乜啦。咁但係就我見到其實都幾正嘅，好多好多唔同嘅 item 啦。咁啊，最主要嗰件事當然就係見到呢架法拉利嘅 F40啦，LB 非常之正嘅。咁其實我自己睇完啦，今季咧都幾多唔同嘅產品。我上次睇嗰架咧就係一個，大家如果仲記得我個福袋咧，其實係有啲唔同嘅 item 啦。咁今次咧我就變咗單買嘅，咁但係都見到我過往嘅一啲產品依然都喺度嘅，有唔同嘅 T 啦、衛衣啦、hoodie 啦。唔同嘅產品喺入面嘅，我攞件俾大家睇。其實我自己已經睇啱咗呢一件㗎啦。咁呢件咧係好靚㗎，我自己咁睇，非常之正嘅。後面就寫住 LB 嘅，係啦。咁啊好啦，我要去試下衫先。